係呢邊咧凍嘅，呢邊熱嘅。哦。哦。有冇唔舒服啊？手腕？冇。哦。有冇唔舒服？完全唔通啦，掹住咯。係啊，係啊，佢夾住條正中神經啊嘛。係啊，嗱呢個位冇痛？痛就唔痛。冇痛，你而家成隻手掌臂嘅。係啊。哦，嗱，成隻手掌臂，你而家就係坐翻喺度，我同你做翻嗰個測試啊。嗱，同頭先呢位同學嗰個測試一樣啊，嗱都係向後盡量向後昂咯，係啊，向後昂，跟住打側個頭，係啦，冇錯啦，放鬆係啦，我而家咁樣撳，有冇鼻情況多咗？冇。好，再上咧，鼻情況有冇多咗？感受下，有冇多咗？好似有少少。少少，嗱，再撳啦，有冇多咗？有。多咗係咪？係。好明顯啊！頭先我同一個實驗同呢位同學做，呢位同學冇反應嘅。咁呢位同學咧，佢鼻嘅情況即時多咗啦。咁即係呢個神經測試呈陽性反應。咁呈陽性反應咧，咁即係咩意思咧？我頭先撳咧就係佢嗰個頸椎第6、第7節出嚟嗰個位置嚟嘅。咁第6、第7節即係好明顯咧，佢而家壓力好大。我再同佢做呢個測試咧，佢手嘅鼻嘅情況多咗嘛。咁即係證明咧，佢嘅出口位係有問題啦。咁即係個頸椎影響到嗰個手嘅鼻嘅情況啦。係啦。咁就你想唔想我同你處理埋佢？好。我就都係啦，好似上堂咁，我睇一睇佢嗰個頸嘅壓迫，而家有冇去到壓迫嗰隻水？係啊，咁就做個好簡單嘅測試啫。係啦，放鬆就得啦。係啦，唔使用力啊。係啦，我而家做呢個測試咧，就測試翻佢嗰個頸椎，係啦，呢個係霍夫曼測試。咁睇下隻手會唔會好似蟹咁鉗一鉗？係啦。而家兩隻手都冇反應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呢個就霍夫曼測試成陰性咯，陰性即係佢而家頸個壓迫嗰個位置就唔係咁大咯。係啦。咁我都要再睇多次我點樣同佢 check 啦。好，而家同學望天花睇下。好，望到最盡。好，有冇唔舒服呢個位置？呢邊有少少。有少少扯住係咪？係。好。望翻前邊啦。好。慢慢將個頭擰。